但大家未必係用佢嗰隻嘅，咁咧就可以有埋要呢個色，有埋要呢個色。呢個咩色嚟啊？粉紅。算啦。呢個咩色啫？粉紅色啊！係啦，俾我。我覺得你解釋咗先要俾佢。係啊，嗱，大家唔好指示，大家唔好指示。係咧，開始入啦。係啊，唔好搞住啊！嗱，其實咧，聽下冼太講。嗱，第一首先個顏色咧，你唔使話咧，聽咗先。嗱，慢慢嚟，一步步慢慢嚟。有的時。咁咧，係啊，即係大把時間。咁你咧就知少少已經夠啦，好少。唔係你嗱示範啊，佢唔明。我要示範嘅。聽唔到啊，已經自己接㗎咧。冇接嗱，咁咧，假如咧我係你要支筆啊？支筆去邊啊？你支筆啦，你攞到。我呢支。個唔粗嘅。係喎，係啊，你幾醒？人哋幾醒？聽住。冇喐住。嗱，咁係做乜嘢咧？就係你首先將支筆咧係染咗水，咁啊多啲水都唔怕嘅，因為你第一浸嘅顏色咧係要好薄、好淺色嘅，淺色你唔好一嚟咧就畫晒成朵花喎。例如話呢一個，咁你咧嗱，未開始，我而家話俾你聽咁，你係開多啲水，開咗佢，咁咧染咗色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油啦嗱。你哋唔好住，我油冇。到你睇下先睇。咁你係啦，咁你咧就可以油晒呢個淺色咧，可以油晒全咗，可以油晒全咗。咁油完晒全咗之後咧，咁你就等佢乾一陣，因為佢係水彩嚟噶嘛，佢濕噶嘛。咁咧你油完晒之後咧，好薄嘅一陣，嗱你盡量薄得，呢個都係已經深噶啦。咁然之後你再攞啲色嚟添，咁咧就攞多少少。嗱，你係分好多浸嘅，咁你咧就呢度咧就去再深啲色，底部呢個位深啲色，一浸咁油上去，係啦，咁樣。即係唔使油晒成朵花。唔使油晒成朵花，嗱，好似呢一個咁樣，佢係唔使油晒成朵花嘅。首先最淺嘅就洗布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到最後咧，你可以係加啲其他色嘅，例如話呢個係粉紅色啦，咁你加啲橙色落去。嗱，加溝色嘅時候咧，你記住話唔好溝咁多色喎。如果你溝得多色嘅話咧，你就會搞到你嗰啲色好濁㗎啦，變咗灰色㗎。溝色溝兩種色好㗎啦。咁咧，係啦，唔緊要，俾啲隔離。係啦，俾啲隔離得啦。係啦，咁樣。你要分開，因為你溝色就。嗱，你一早等佢乾咗先至再去上色，否則嘅話，佢而家咧就等於我呢度就唔係咁好啦，唔係咁理想啦，黐埋咗一陣。咁所以咧，你係要好有耐性，慢慢去等嘅，慢慢去等。第一浸色即時擠最底，係啦。最多。係啦。咁如果你話多咗啦，嘅話咧，你就唔係水。我啲匙羹啦。匙羹啦。已經係。咁咧太多嘅話，你可以染咗佢。你第一浸咧係最多水嘅。係啊。開工啦，開工啦要。開工。好啦，我哋已經開咗啦。開啦。係好深色地開咗。攞紙俾佢哋，攞張紙嚟先，每人派一張紙遮住先。每人派一張紙。最底部係最淺色。係啦。最淺色啲嚟溝最多水。最多水即係最多水。要溝啲水。白霧係咩色？白霧係咩色？可以粉紅色係啊，有咩？多兩隻色嘅啫喎。唔係，你可以兩如果唔係你可以兩隻色咁樣加埋佢嚟溝嘅。紅色。即係所謂溝色咧，即係例如話你嗰隻紫色太深啦，咁你可以咧係溝啲藍色啊，溝啲紅色啊。呢個唔係叫淺色。呢個好深色啦。你最多水，第一浸係最多水嘅。嗱，呢個可以喺呢度。唔係顏色嘅深淺係最多水。係啦，係你可以染嘅講下啦。你高手你唔教。嗱，唔怕嘅，你如果覺得有問題，即刻用紙巾抹咗佢。係啊，阿十姨最靚。溝啲水。係啦，十姨就係。係啊。有意思啊，唔得嘅，因為十姨好清楚啦，即係淺色好淺好淺。喂，佢話喎，如果深得滯咧，就整翻淺佢喎。即係好似佢咁淺色，你太深色，你攞張紙巾按咗佢，喂，俾張紙巾嚟。太多啲水化開。阿燕啊，俾張紙巾佢哋啊。有冇紙？
係啊，索翻去啊，太淺太深色啊。咦？呢度。嗱，我唔深色。有個靚錢啊，我都唔得啊。淡紅我都深咗啊。就係要得下筆揸鑊和橙就多，有係多，廁所橙都多。你揸乜啊？係咪等佢乾？嗱，等佢乾，係啦，冇錯，都係咁樣做法，每一個花檔都係咁樣，係最多水。你行花園你又留意下啲花啊，雖然係黃色嘅唔同深淺色。等佢乾啦，温高圖，你有 video？係啊 video？ ，video。跟住你再慢慢加深。你第一陣咁深咧，你就唔使飲，搞掂。係啦。哇！呢好靚啊！咁淺先會淺淺。你話我靚啊？你嗰個圖畫靚。其實即係啲陰陽色落去咧，你可以再多啲水咧，佢就會咁淡色啊。多啲水係啊，呢度。OK。幅畫跟住，有冇幅畫跟住？呢個係張相嚟嘅。相嚟嘅。我覺得好靚啊！呢個邊個畫㗎？咁你又可以咁樣。阿冼生，哇！師傅咁靚嘅，唔使學啊？通啊？嗱，呢都係。係啊，佢即係寫生喎，一個寫生。呢個咧係呢個抄嘅畫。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都得㗎啦。所以咧就係鼓勵大家咧，係鼓勵大家，唔使話一定要跟名師學習嘅。喂，大佬，你有天分啊，大佬！你有天分啊，你咁樣嘢，你係學畫畫，梗係啊！我覺得你有天分，你好靚啊！你咧乾咗之後，又有啲粉咧，好靚啊！嗱，咁你覺得誒唔係陽光打你有啲橙橙地黃黃地喎，你咪溝啲喎。要溝多啲水，唔係好實嘅。呢個底啊，呢個花底跟住May bulaklak bang green? 紅綠色嘅，係嘛？咁靚喎！有花綠色嘅咩？係啊，有老師喎。佢中意綠色吧？有好少佢都有㗎，不過好少啫。係啊，好少綠色吧？咩？婚宴幾耐色喎？我真係冇乜耐性喎。咁你試下一次過可以我知第二浸㗎。哦，明白，明白。有啲係要嗱，有啲係要乾曬，有啲係要好靚啊！化開，有兩種嘅方法嘅，即係好多嗱方法嘅。你呢個操作㗎嘛？即係開頭就應該操仲要白白地添嘛，要白白地添嘛，啊真係寶地啊！溝色都重要喎。係啊，唔使溝水嘅喎。要藝術細胞。要溝水啊！水彩唔溝水。水彩係要溝水嘅，但係最緊要係識得控制個水分。你又要識係啦，頭先就係唔支識筆咧，控制你又嗱你支筆咧，乾支筆咗。嗱，如果你係想去混色嘅話咧，就唔好俾佢乾。如果你唔想去混色咧，就係要幼嘅，呢個慢慢變佢咧就有啦。即係希望能夠可以有粗有柔，練下支筆。呢度好似冇㗎係嘛？冇嗰啲唔使畫，嗰啲唔使畫，嗰啲唔使畫。由個底開始粗，係慢慢
係啊，好嘢喎！十醫可以陰陽兩邊喎，係喎。特別咧，你落筆咧，你聽住，你落筆咧唔好喺上面咁落，係要由呢度，你係知道花咧係呢度開始，巴托嗰度啦。呢個位拉上嚟就唔好話咁樣去入嚟，係將佢拉上嚟，即係點解要拉上嚟？即係深切。係呢個靚啲啊，不過咧，如果你咁樣嚟游咧，如果你係游咁樣去，即係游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啦。所以你就要咁樣，你係心嘅歌謠有心。呢個唔係游，呢個唔使游嘅。個棒係唔使游嘅，個棒係唔使游嘅。係啊，咁你會即係你游咗去對嗰塊都唔知乜啦，變咗。我以為你識行呢個台。係唔使，可以抹咗佢又得。係啊，不過都有㗎啦。你跟住你游得唔得係啊？棒嚟㗎，嗰啲棒嚟㗎。然後裝上色，呢樣你睇心。係咯，你都可以咁。嗱，你依家可以游。呢朵花咧，你可以乜嘢？因為呢個睇落啊，你顏色啊。呢啲都要有啊？唔使游，呢啲唔使。呢隻棒嚟，即係呢支花嘅棒。咁你攞綠色。哦，嗰支棒就要有。係。你可以用第二色嘅。因為呢個咁樣抽上去就唔好話呢咁勻循。嗱，你畫啲水彩咧就切忌勻循，唔好。你要有深淺陰陽嘅色嘅，即係嗰個明灰暗嘅感覺啊！覺得你有啲係深，有啲係淺，即係好似呢度。你支筆其實太幼啊，啲花。應該要粗，係啊。哦。呢個咧。適當譬如咧。哦，唔怪之，好似你唔好游來游去都係。哦，唔好游嚟。掃落去。掃落去。譬如我呢樣嘢。哦，唔怪得知我太幼咧，我喺度填顏色，哦，咁咪化啲。哦，唔怪之。唔怪之點解我咁細。你唔好游來游去喎，游來游去一下就得㗎。哦，一下。佢哋話唔使游過。一筆過。咁你變咗一隻色㗎喎，你最好整咗個陰陽色。即係有深有淺啊嘛！你游咪好似話齋，得一隻色變咗。哦，咁樣又係。咁然之後咧，你係一筆過㗎，唔好。你一睇落嚟有隻淺有深，咁咪睇上嚟有啲陰陰陽陽咯。好啲啊！係咯。你使唔使個點啊？呢啲你可以攞啲彩色啊，深黃色又得，黃色又得，好似你啲黃色，咁你加啲黃色。